Hello，歡迎嚟到係度馬專區嘅頻道啊！咁今日咧我就會為大家講呢場三班1200米嘅賽事啦。咁今次條欄咧就會用 A 欄嘅。咁我諗呢場咧後上馬咧就應該會比較有利啦。但係我覺得放頭嘅馬咧應該都係會喺度有機會，只不過冇咁好啫。咁我哋逐隻同大家分析下啦。咁首先呢係1號跨境寶馬。咁呢隻馬咧，其實一路都爭咁少少，好似贏馬咁樣，國極都差啲。但係其實呢隻馬，我覺得唔止呢個分嘅，應該都仲有嘅。所以今次我覺得咧，呢隻馬咧應該都會繼續去馬嘅。其實冇換人咧，都係等緊一場頭馬啫，我諗。同埋睇翻蔡約翰其他出嘅馬咧，都似係去馬嘅。所以我覺得呢隻大熱門咧係冇得飛嘅，呢隻會係我嘅第一個選擇啦。咁之後2號泰坦，咁呢隻咧我就覺得要再跑下先啦。上場初出都輸得比較遠，咁睇翻操練同埋試習咧，其實就冇咩特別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隻馬我就唔會揀佢嘅。咁之後3號非凡豪傑啦，咁呢個睇翻咧，其實咧。上次咧就唔係輸得好遠嘅咋，睇翻其實輸個零馬位嘅咋，同2、3、4名咧其實係差唔多平排嘅，因為第一名係皇上啦，咁拋離咗少少，咁啊68倍拋到個第6名，其實都算係唔錯嘅賽績嚟。咁同埋加上條欄，我會判斷係後上會好少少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咧好大機會係有機會跑入嚟，甚至係有機會贏添嘅呢隻馬，因為今次嘅對手咧，其實係比起上次弱咗唔少嘅，所以呢隻馬咧會係我 Win Pay 會揀嘅馬啦，同埋第二隻會揀嘅馬。咁之後4號人和家興啦，咁因為班德麗咧上次咧就墮馬，所以今日咧就要休息嘅，咁所以就換咗金城國。咁又睇翻呢隻馬咧，其實都減夠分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呢隻馬咧其實跑馬地係會好啲嘅。因為贏開咧，睇翻其實都係跑馬地居多嘅，所以我覺得有機會可能呢隻馬咧轉翻跑馬地會更加好咯。所以呢隻馬我係覺得今次又要唔到咯，所以就唔會揀嘅。同埋睇埋操練嗰啲，其實佢都冇咩特別，所以咧我就唔會揀呢隻馬咯。咁之後5號勇者為王。咁呢隻馬咧就再換人啦，今次換咗艾少麗。咁我就覺得呢隻馬其實爭少少嘅，因為呢隻馬咧上咗3班之後咧，其實冇乜成績嘅，已經都輸成6個馬位咁多，所以呢隻馬咧我未必會揀咯。同埋之前贏開到係潘頓先贏到呢隻馬，所以呢隻馬我就唔會揀咯。不過上次有落飛嘅，其實呢隻馬，所以我覺得今次可以留意下。我覺得但係頂多呢隻馬去到3、3、4、4咯，最多唔會話入到嚟頭2名咁樣咯。咁之後6號正本堂心，咁呢隻咧馬其實初出咧有個第3算係唔錯噶啦。不過咧其實睇翻其實佢輸得都唔遠噶。係咪 sorry 係輸得都幾遠下嘅，有成5個幾馬位嘅。不過但係其實今次個賠率咧唔係太值咯，我覺得呢隻馬我見有6倍、7倍左右圍繞係，所以呢隻馬我可能未必會揀咯。但係要睇臨場嘅調整，我覺得呢隻馬有機會3、3、4、4係翻到嚟嘅，所以4連馬4重彩有機會要包埋嘅就係呢隻馬。咁之後7號有備而戰啦。咁其實今次呢隻馬你換咗潘頓咧，咁其實網絡咧呢隻馬好似係想搏馬咁樣嘅，但係我唔會揀佢啦呢隻馬，因為其實睇翻佢上場啲對手咧，傑出雷霆同埋星月飛雲咧，其實咧佢哋咧呢兩隻馬咧再出其實都冇表現嘅，兩個都係輸到好遠噶。呢兩隻馬其實睇翻，所以咧呢兩隻馬咧。
所以呢隻馬咧，我就未必會揀佢咯，因為我覺得嗰一場咧，其實係俾佢賺到個形勢，佢先衝到上嚟跑到個第二名。咁換潘頓佢當然再搏啦，但係今次我覺得個形勢又未必啱佢跑喎，所以呢隻我會放低咯。我覺得佢好大機會呢場再出好似另外嗰兩隻咁，唔會喺度咯。咁呢個8號金星，咁呢隻馬咧係新嘅初出馬嚟嘅。咁其實頭兩課集咧，嚟緊前嗰兩課集你睇翻係周俊樂騎嘅，咁佢一課集就贏咗，跑得唔錯嘅，贏到啲3班嘅頭馬嘅對手嘅都，但係另一課集咧又跑得好差喎。咁其實呢隻馬咧，我覺得呢隻馬未必會要咯，但係可以3344包埋嘅呢隻馬，因為其實佢有啲飄忽，你好難估佢入唔入。佢有機會放到翻嚟3344，同埋你睇佢，同埋呢隻馬嘅符係比較早熟㗎，所以我覺得有機會係放到翻嚟跑3344名嘅，同埋賠率都俾到嘅，所以我覺得呢隻馬係可以4重彩包埋嘅。咁之後9號啦，戀愛最火。咁其實呢隻馬睇咗操練啊、試習啊嗰啲，其實都冇咩特別嘅，所以呢隻馬咧，我覺得要跑下先啦。同埋執咗13檔，我唔覺得佢一出就爆到咯。sorry 12檔啊，所以我就未必會要呢隻馬。係啦，咁我覺得難啲一出就有表現咯呢隻馬，所以就會擺底線嘅。咁之後10號十分愛。咁呢隻都係同上邊嗰隻差唔多啦，都係要同佢跑下線嘅。我覺得冇咩特別嘅，初出嗰一仗，咁唔會特別期待啦。所以呢隻唔會要嘅，同埋操練上邊望唔到有咩特別。咁之後11號開心三寶，咁呢隻馬咧會係我哋嘅3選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睇翻練馬師嘅部署啦。咁其實呢隻馬咧一路都有縮程跑嘅趨勢嘅。咁由1650就算贏馬之後過嚟山田跑再縮，跑到1400，跟住今程咧再縮落1200。咁但係其實你見到今日尾場咧係有一場3班嘅1400米嘅，但係咧練馬師都冇報到呢一場，幫呢開心三寶報到呢場1200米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咧係有機會跑入嚟嘅，因為咧睇翻上場咧，其實佢係咧去到最後100米佢先開始力弱嘅。呢隻馬一路跟前，其實一路都有個趨勢嘅，直路上邊都係翻嚟輸2個零馬位，所以我覺得今次呢隻馬咧賠率俾到之餘咧，亦都有機會好大機會會跑入嚟嘅。所以呢隻馬咧，我會揀3選咯。我覺得佢今次嘅表現會比上次更加好。咁之後講埋剩低嗰啲啦。咁12號精巧時計，咁呢隻馬咧其實都係冇咩特別嘅，輸得比較遠，同埋睇咗操練上邊都冇咩特別，咁就唔會揀嘅呢隻馬，係啦。咁呢隻就擺低啦。咁之後13號包裝天王，咁呢隻咧其實已經連勝2場，轉倉之後連勝2場上咗嚟噶，3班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潘頓咧做唔到榜，咁騎唔到呢隻馬啦，咁就換到潘明輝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今次咧其實咧未必有機會贏噶。雖然佢試個課習都 OK 嘅，但係我覺得今次未必贏咯，因為啲對手都幾勁噶。所以今次3選就未必會揀佢咯。但係3344一定要包埋嘅呢隻馬，係啦，冇得甩嘅呢隻馬。咁之後14號威力飛騰，咁呢隻馬咧其實都一樣啦，未近過，仲要執埋個14檔。咁呢隻馬都係等落班噶啦，呢隻馬要唔到嘅，係咯。咁就係咁多啦，呢度14隻馬。咁之後再重複翻多次啦。咁如果賭連贏位置 Q 嘅話咧，我就會推薦呢個1311嘅。咁之後，如果想買 Win Pay 嘅人咧，就可以揀翻3號做 Win Pay 啦。
咁四連環四重彩咧，我會揀13雙膽嘅，咁就拖翻6號、8號、11號同埋13號。咁但係臨場有機會調動嘅，可能我會揀翻隻5號啦。咁記得留意翻群組啊。咁另外想加入我哋嘅群組咧，都可以喺下邊嘅留言區入邊有條連結俾大家加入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加入啦。同埋我哋會有更加多嘅貼士咧喺群組度發放俾大家嘅。咁同埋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嘅話，可以幫手撳個 like 同埋 share，comment 俾多啲意見我哋都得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